我哋好希望咧，將呢個新嘅圖書館咧就引入新嘅元素啦。除咗喺傳統圖書館裏面可以咧攞到實體書之外咧，希望多一啲嘅新嘅元素，例如電子嘅一啲嘅器材啦、電子嘅資源啦，以至係提供一個類似文青空間俾學生。佢唔止嚟睇書，甚至可以咧嚟聽書啦，又或者可以咧係做讀書會啦、分享啦，同埋佢哋小組討論諸如此類。咁呢個咧，我哋覺得咁樣可以提升咗圖書館咧嘅應有嘅功能。而家年輕人咧對用電子器材咧都係好平常㗎啦。咁咧，我哋希望咧引入呢一啲唔同嘅科技啦，可以有無紙化嘅空間咧，用到 e-paper 呢啲咁嘅概念啊，甚至咁樣嘅安排咧，讓到我哋學校可以用少啲紙張。當然咧，除咗提供到一個環保嘅一個嘅學習嘅環境俾學生之外咧，都希望讓佢哋能夠習慣，因為日後咧佢哋出嚟社會工作已經好多地方咧唔用紙張㗎啦。咁希望咧透過呢種嘅安排啦，讓到學生咧早啲適應呢個社會嘅大環境。過往呢幾年咧，學校咧都引入咗好多唔同嘅科技嘅器材啦，去幫學生去學習嘅。例如我哋喺班房裏面咧都裝咗而家比較智能嘅電子白板啦。咁當然啦，除咗之外咧，我哋好希望咧透過學生咧對於平常去使用平板咧，讓到佢哋個學習咧更加有效。咁學校嘅環境裏面咧，我哋亦都咧有一啲嘅智能校園咁樣嘅概念，所以好希望咧透過科技咧，讓到學校嗰個嘅環境咧更加咧就多元化。亦都讓到學生咧學習上高咧，透過科技咧能夠提升佢哋嘅學習效能。我諗學校增加呢啲設備嘅原因咧，係因為而家老師都用緊唔同嘅設備去做教學，我哋要令到呢啲設備能夠顯示到俾學生睇，咁同埋希望增加老師教學嗰個互動性，亦都增加學生嘅投入感。其中一樣咧就係老師唔需要再一定黐住嗰個顯示嘅地方而進行教學啦，喺學生嘅側邊去做呢個教學啦，令到學生嘅投入感大咗啦。第二咧就係學生自己本身亦都可以出嚟去利用呢個嘅電子白板咧，去表達佢嘅意見。亦都學生如果有揸住個設備嘅話咧，甚至可以係用呢個無線嘅方法咧，將佢哋嗰個構思同一時間以唔同嘅同學咧，去將佢嘅構思顯示出嚟嘅。喺課堂上高使用呢個電子白板咧，絕對係能夠提升到學生對嗰個課程嘅內容啦，對個知識嘅理解嘅。咁原因就係因為咧，嗰個電子白板唔係淨係一個顯示嘅工具，電子白板上高仲有好多嘅小 gadget 咧，例如話啲 annotation 啦，例如話一啲嘅 map 啦，能夠幫助到老師咧好快咁能夠顯示到佢自己想要嘅構思啦，甚至乎可以因應當其時學生唔明嘅地方，就即時做好多嘅解說。咁而當中我哋見到個電子白板上高咧，而家仲有啲新嘅 AI 嘅功能。咁呢 AI 功能咧，能夠令到喺成個課堂上高咧，就好吻合到而家科技嘅變化，能夠將好多新嘅知識、新嘅內容，以好有系統嘅方法展示。AI 科技喺未來教育咧，一定扮一個重要嘅角色，但佢取代唔到老師嘅。咁原因就係 AI 咧能夠好短時間裏邊咧，將好多嘅知識以一個好有系統嘅形式表達出嚟俾學生同埋老師去用，同埋俾學生去睇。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老師要懂得好聰明咁去用呢個科技，而唔係話為咗用 AI 而 AI。如果用得好嘅話咧，將會對個課堂嘅教學同埋學生嘅學習咧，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嚟嘅。